有啊嘛。Bibi 呢套嘢就似細路仔嗰台係啊，使乜㗎？細路仔喎嗰台。Bibi 啊，呢個靚唔靚啊？Bibi，大人台啊，大人台，呢隻嗰時一啲格個啊，呢個靚唔靚啊？B 啊，B 啊，喂，依家你哋係啊，嗰個你細路㗎。呢度揾㗎。呢個都。邊隻啊？邊隻啊？哦喂耶，哦喂耶，邊隻先？好得意啊！係咯，知咯。係啊，知啊。點解冇你嘅喂？ Baby，係真㗎。見到你嘅。你派晒俾人啊？你取㗎？喺學校啊。真唔得，先喺書嗰度喺度得啦。你大家同邊度坐？食乜問先？乜問先？佢大學啦而家。邊個啊？好啊啲嘢，阿咪啊，你睇 Everybody 啊，阿咪我有嘢睇啊，我有嘢睇，阿咪我有嘢好啦，朝頭早起身咧，仲有自己去唱。好啊呀，好啊呀，大家而家就調咗入教入啦。哦喂耶，邊隻啊？邊隻啊？唱乜先？我中意 Bibi 唱得好耐。真可以啊！頭髮啊，媽咪頭髮啊，跟住要咁樣教啊！發菜啊，菜啊！要啊！哇！你又好識嘢喎你。係你識邊啲叫魚標啊？大佬，識唔識啊？香港翻嚟就係識嘅。呢啲魚標好啲咩？好，我哋睇下旁邊有個舞台。叫酸辣糖。酸都唔好飲啊，叔！嚇，啲酸都有邊度嚟啊？你喺邊度坐啊？站呢咁順啲嘛？嗰個坐椅位啊咁啊。係咯。嗰個位嘛。你有公開版啦。Bibi，你坐邊度？嚇，可唔可以自己啊？揀個雞子梗係啦，幾隻肥雞添啊！食飯食飯食飯。坐翻啦，預咗嘛？車埋你嗰度啦。坐翻啦，預咗喎。嗰度喎，喺邊啊？你坐邊度啊？中意啊？係我坐啊。我細路仔嘛。啊，攞啲豉油嘅。使豉油哦，食唔到啊！咁咪做乜話啱我嗰度？啱坐嗰度咪得咯。我啱我喺度問你兩個坐嗰邊啦。係啊，嗰啲啊。呢個啱啊，都大人嚟㗎，呢個大人。Baby, aku. Aku. Aduh. Selesai. Selesai. Sáng講乜嘢啊？爹哋翻咗公公啊，係咪啊？阿姑。哎呀。阿姑。